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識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阿 B， 你考機師做咩唔同我哋講啊？一早同你哋講，你哋會俾我去咩？梗係唔得啦！咁咪係咯。我同你攞翻份報名表翻嚟。喂，唔好玩啦！我叫你咪玩就真啊！我哋做咩啫？報咗名啫，又唔一定會收嘅，或者考唔到咧。今次就算搏埋條命，我都一定要考到。你試下去考啊！兄弟都冇得做，我已經決定咗，我一定要會考。反鬼仔，放手啊！衰仔，我因為你氣，我先未考你到你啊！衰仔，你冇得我兄弟啊！放手！大佬，我想同你講清楚。唔得閒，唔傾住，做嘢。大佬，大佬啊，你最中意食嘅半肥瘦？乜乜食？食埋先啦，大佬。你哋想點啊？係咪要我跪喺度道歉先得啊？點咁啊？未來機師，頭先俾面大佬先至唔出聲啫。嗰陣大佬唔想同你食飯，我哋使乜俾面你啊？反骨仔！我去考機師啫，使唔使講到反骨咁嚴重啊？我教啲仔女做人咧要飲水思源啊！你啊，一啲都做唔到啊！把口咧就話以維修員為榮，結果咪真係考劇啫。機師制服點都威水過夾乸衣嘅。講真啦，阿 B 嘅阿爸不嬲都想阿 B 做飛機師，大家都知嘅。況且個資質又唔係差，人各有志，我好尊重。不過如果因為 Isaac 嘅話，你講咩啊？我擔心你想同 Isaac 比較咋。你哋信唔信都好，我唔會再交代。唔食霸就好咯，食多兩嚿好啊！哈臣，枉你一番心血咁栽培佢，結果呢個衰仔阿 B， 咪又係放你飛機。唉，換個角度去睇啊，有邊個父母唔係望子成龍㗎？阿 B 又唔係唔叻仔，如果佢係我個仔啊，我都會鼓勵佢去試下。唔一定要做機師嘅，工程師一樣可以出人頭地。哈臣啊，你睇下師傅呢個人板就知啦。我堂堂一個工程師嚟㗎，我一樣俾個仔睇唔起。就當我個仔眼角高，做工程師一樣咁出色。你自己都做緊呢行啦，哈臣，好辛苦嘅。如果你見到個仔喺度日曬雨淋，你心唔心痛？
一句到尾，人各有志，俾阿 B 自己揀。大佬，我想同你講啲嘢。唔使再講，你根本冇當過我哋係一天人。我嬲，唔係因為你要去考機師，而係你一直瞞住我哋。其實我唔係真係咁想考機師，我淨係想知道自己得唔得，而且我唔一定考到嘅。如果考唔到嘅話，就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咯。一係唔做，一係做到底。你咁嘅態度，唔單止唔尊重你嘅工作，仲對唔住我哋，對唔住你自己。如果你考到嘅話，我恭喜你；但係考唔到嘅，唔使旨意翻轉頭。呢個位只會留翻俾真心想做維修嘅人。大佬啊，祝你前程錦繡。加油！notebook 寫住第2車樓 TL 有問題，阿 B 搖號幫我打開個 friend 卡啊！大佬啊，阿 B 已經唔喺度啦。喂，作死啊你！講到阿 B 好似去咗咁。阿 B 個死仔包考機師都算啦，仲請埋 low pay leave 去溫書，都唔怪班兄弟咧捱生捱死。算啦，人各有志。個價我批㗎，我想佢專心啲。拍檔咗咁耐，忽然間少咗個人，有啲唔慣。阿 B 好做得嘢，但係唔代表冇咗佢唔得啫，係咪大佬？專心做好份內事，其他嘢遲啲先講。日晏晝先食早餐，夜晚就食下午茶，真係傳染晒你啲壞習慣，今次肥硬。咁你而家都未使飛住，咪放縱下咯。放縱？我放縱，我驚你驚。你想點啊？放縱下先。你做咩？咬我嘅？做咩啊？扭親條頸。得啦，你呢一咪叫做報應咯。邊度啊？睇下。呢度。呢度。嚇。唉，幫你練下啦。有美女服侍啊，真係幾幸福嘅。唉，鬼叫我寄人籬下，冇計咯。唔係㗎，只要你岌頭呢度，你就係女主人。Oh no，thank you very much。我即係你寧願住喺嗰啲漏水嘅舊唐樓，都唔願意同我 share 一張床。你知唔知好多女仔恨都恨唔到啊 ？OK， 你嗰半邊床咧就留俾你嗰啲資深女 fans 啦。只要我個業主一整好我層樓咧，我就搬走㗎啦。嗯。今晚冇約人啊？約你食飯？Captain 佢親自約我，係咪應該好興奮、好開心先？又話俾你知啊！我過埋個 Sim 同佢 online chat， 我仲要復工啊！到時我就冇咁多時間陪你啦。嗱，我一入到 Skylight 嘅 Cadet Program 啦，我都冇咁多時間陪你噶啦。你講到好似一定入到咁。嘿，
我有 PPP 嘅 recommendation， 我又交咗申請表，仲有咩啊 interview 啊，你要知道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咁好俾貼士你㗎嘛。記唔記得乜叫 keep it simple?？Stupid like a pig。就算你入咗 cadet， 仲有好長嘅路要行。I know， 不過嗰陣時 PPP 我都係咁樣過咗啦。PPP 又點同 cadet program？PPP 玩玩下冇所謂，但呢個係認真。我從來都冇玩玩下，點解你哋一個二個都話我唔認真嘅 ？Well， 冇所謂啦，反正我今次都幫唔到你，因為你嘅生死大權係操縱喺你嗰個 instructor 手上邊。無謂再浪費我哋資源，因為其他同學同你唔同，佢哋係真心熱愛飛行，我要佢尊重，尊重學飛行嘅基本條件。總之我一唔學飛，我係唔會走㗎。我一定唔會俾人睇死。我睇好你，不過就算你考唔到都冇所謂㗎，你咪繼續住喺度，繼續黐住我咯。估唔到你會打俾我。你想上嚟 OK 啊？我煮嘢俾你食，你想食啲咩先？食得㗎。今晚點啊？今晚我冇嘢返㗎，你哋煮飯仔。何連希，你一叫我名，我心就驚驚啊，因為你又鬧我啊。你識驚嘅咩？做咩笑咁錯檔啊？啊，南生哥做咩㗎？啱啦，送俾你。咩意思？無功不受祿。我係嚟探下你，咁加埋你之後我就嚟考 cadet 啦，我都想 Captain Ton 啊，借住啦。誒，首先我唔會偏私嘅喎，仲有就係，如果你真係為咗情願踏到去考 cadet 嘅，我勸你唔好嘥時間啦。飛機師真係一個好專業嘅。Sorry， 唔好意思，要你等咁耐，好難揾到本天書。cadet 天書係整蛋糕天書，唔該你任揀一款，照住 recipe 做。點解要做蛋糕啊？因為我想你做蛋糕。你知我會考到 cadet， 所以整定蛋糕同我慶祝。係一個幫助你去考 cadet 嘅方法，我想你一邊做蛋糕一邊心算。Model A330嘅飛機，而家仲有12噸油，我想問你，可以救佢喺空中盤旋幾耐？12噸油 A330每個鐘係用6噸油嘅，跟住減低 landing 起碼要留3噸油。誒，係一邊做蛋糕一邊心算啊，唔好停手。OK， 得，3噸油，跟住剩翻9噸油啦，9噸油Give me an answer. Give me an answer. 9噸油即係Give me an answer. 個半鐘。Sure. 咦，我打咗幾多隻蛋咧？咁飛機你36,000尺，飛緊300海里，大概要幾多海里先可以降落36。香港機場壓力1007，而家要將儀表調節標準海壓，儀表顯示高度將係幾多？標準係1013減1007等於6乘30 180，咁易嘅呢題？我問多你一條問題。OK。赤鱲角25跑道，風300度，風速每小時50海里，用嘅係 A330，
可唔可以降落50海里嘅2/3。呢度啊？ 32。我問你可唔可以降落 A330嘅限制係32海里根，即係啱啱好可以咯。 ？OK，Are you sure？ Sure。點啊？我答啱咗幾多題啊？啱啱咗2題，錯咗2題，只係得1半啱。咁少咩？首先我想問你點樣得出32呢個答案？最後一題。 50嘅2/3，即係咩唔係34咩？係喎。咁34可唔可以降落咧？唔得。嚇！第3題你忘記加翻28，即係香港機場嘅海拔高度。所以個答案應該係180加28 208先係啱。OK，但起碼我個思維係啱噶嘛，爭少少啫。話晒我人生第一個蛋糕喎。我唔會理你第幾個蛋糕啊！我只係知道你的而且確係答啱咗一半，即係錯咗一半。揸飛機係唔可以出錯噶嘛？知唔知揸飛機同整蛋糕好似㗎？除咗材料份量要啱，每一個步驟唔可以出錯。Step by step 要好小心。點解咧？安全至上。咪咯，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坐喺架飛機度㗎嘛嚇。點啦？整一隻蛋糕啦。唔係，我喺度懷疑緊你呢個係咪蛋糕嚟啊？究竟咁樣呢啲係咪最新嘅分子料理？破壞分子料理叫做哇得啊！食得啩？哇！你點食得落㗎？苦嘅。唉，你又教我咁多嘢，又送我翻屋企，我真係會唔好意思。我送你落碼頭咋？其實我有啲嘢我真係想你話俾我知嘅。Triangle。你估到我想問你咩？咁你都話俾我聽，蘇怡走嗰陣時，你喺邊度啊？算啦，當我冇問過啦。哎呀 ，Sam， 既然你都面對唔到自己個過去，你知道過去咁多嘢做咩咧 ？Take care 啊！搞掂晒。得我哋兩個嘅啫嗬。係啊，得我哋2個㗎咋，唔夠食啊？太多啊！我肚餓，我肚餓。唔係因為我哋咧就好耐冇一齊食過飯啦，咁我唔知你啲口味有冇變到，咁啊，所以煮多啲俾你揀。你當我係你啲女朋友咁氹啊？咁你都係女仔嚟嘅啫，我諗你都中意啲嘢啩？中意。如果全部都係你整嘅，實中意㗎。果然係我妹，咁都俾你識煮，唔係我煮。不過有時咧，女人蠢啲好啲嘅，太聰明冇人要嘅。不嬲都一個人㗎啦。而家有你啊嘛。嗱，雖然呢餐飯咧就唔係我煮，只不過咧有一樣嘢咧就我真係有份炒目標。咁細個 Apple Crumble？ 細個嗰陣時係食咁細個噶嘛，雖然冇瑤姐整得咁好食，不過就誠意搭夠啦。嗱，老規矩啊！我哋不如猜翻拳妹咁樣先至決定邊個贏咗邊個食啦，好嘛？你阿算猜咩啊？猜！嚟，係1、2、3你先，1、2、3。孟加拉啊！Robert 仔啊，Robert 仔，10蚊兜啊，10蚊兜，嚟咯！我贏咗咪即係你食咯，試下啦。
喂，係我啊。我唔係想阻住你哋煮飯仔，我淨係想攞翻啲自己嘅 notes 落去樓下 coffee shop 溫書啫。藉口，我知你想詐諦 check 下有冇帶第二個女人翻屋企啫嘛。我想 check 你，使乜藉口啫？我自己行入去都得啦。咁你仲要點？你真係唔介意我帶第二個女人翻屋企？ Hey, it's your place。我一啲都唔合唱。只要佢唔喺度過夜得㗎。我嘅意思係，我唔想喺樓下 coffee shop 坐成晚啫。OK。喂，裏邊一個，呢度有個人係咁纏住我喎，俾唔俾佢入嚟啊？隨便啦。 Please。哦，Hi，哈臣。你食咗嘢未啊？一齊啊？哦，唔使啦，我翻嚟攞翻啲 notes 就走啦。坐低啦。Hi。哇，咁多餸嘅，平時唔見咁好餸。咁我同我妹10幾年冇一齊食過飯啊嘛，梗係豐富啲㗎啦。哦，咁我係咪 interrupt 咗你哋嘅第一次啊？唔會，應該唔止一次啩。唉，你睇下你個冧樣，哇！神真係犀利啊！我諗你係唯一一個可以令下樣變性嘅人。嚇？變性？唔啱咩？即係個人變咗點講？即係你意思係轉性啊？轉性啊！頭先你兩個嗰個樣咧，真係好似樣㗎。以前仲似啊，大個冇咁似啦。我似媽咪，佢似爹哋。OK。我先唔想似佢。喂，不如講下你哋屋企啲嘢嚟聽下。冇講過俾你知咩？冇啊。佢應該講過俾好多人知，不過冇一個係真實版本啫。啲女仔中意我用個嘴錫佢哋，多過係咁講嘢咯。你係咪啊？都係嘅，不過我都想聽下真實版本。真實嘅版本就係每一個男人有咗錢之後都會沾花惹草嘅。我哋嘅老豆都唔例外。我哋2房生嘅，咁至於有冇3房啊、4房啊，咁我哋就唔知啦。Sorry 啊，我唔知啊。冇嘢嘅。我哋阿爸咧，其實每個月咧都會寄零用俾我哋，咁都幾準時嘅。咁我哋可以話係要乜有乜，所以應該都係幾開心嘅。咁都幾好啊！哦，係喎，你話似媽咪，咁我諗你媽咪一定好靚女係嘛？媽咪唔單止靚，心地仲好好添。不過人就衰浪漫，臨死咧都係仲咁中意我哋個老豆嘅。咁我諗啊，你個浪漫就遺傳咗你個媽咪爹哋啦。擔心啊？哼，我擔心你纏住我多啲。唔使擔心喎，我一定唔會有第二頭家，因為我根本唔會成家。有冇揸車啊？拎咗去整啊！我車你翻屋企啊！飲酒唔好揸車。不過其實車嚟車去都好煩，反正我哋都咩啦，不如你搬嚟同我住啦。好啊。佢真係估唔到你搭得咁快啊！同你講笑咋？我先唔想同你住，你屋企咁多女人。總之唔氹翻嚟，下俾你窒住晒。維修部啲手足全部都係我啲兄弟，村屋係我屋企，我先唔捨得搬。係喎，嗰個維修部嗰個冇做嗰個咧，又想考機師，又想追你嗰個，其實係咪你兄弟嚟嘅？咪即係你想唔想去考到先？即係又想去考到，又唔捨得佢走，你啲女人真係矛盾。我想佢考到。真係 ？Yes。我識咗。咁你咧？講咩啊？終於有個女人令你定落嚟啦。邊個啊？頭先嗰個 holiday 啊嘛，住埋一齊噶咯喎。唔係，我哋嘅關係並唔係咁嘅，我哋好 free 嘅。其實都係嗰句啦，我覺得兩個人一齊並唔係要鎖住對方，而係令大家嘅世界更加廣闊，係咪啊？咁呢啲係咩關係？
重要咩？唔重要咯。有咩貴幹呢 Captain Cool？ 你睇下你温書温成點，死得未啫？多謝關心，睇唔先。坐定。我哋公司一般 A330-200嘅客機可以載幾多客？大概300。 283位。新開倫敦 VIP 嘅客機載客量係幾多？我知，佢分級 Premier 同級 Class。116位。我哋公司飛台中嘅航班係幾時開航？係2006年6月2號。呢啲資料教科書同埋 flight plan 點會有？你連出貓都出錯。我熟讀飛行理論同飛機構造。你而家嚟考 Skynet 嘅 cadet， 如果我係考官，一嚟就知道你對本公司個航班嘅認識咁少，根本毫無誠意。你認為我仲會唔會花時間考你飛行嘅理論同埋飛機嘅認識？讀死書，咪就係你呢啲啦。如果俾你考到，真係連豬都識飛。我知你講緊咩 ？First impression 同 interview 嘅技巧嘛，我唔會俾你睇死嘅。你知我講咩好啦？Jordan 今日先 check。啊係啊，頭先人送咗盒嘢俾你喎。Thank you。Captain Cool， 食撻啊？呢個唔係撻嚟嘅，呢個叫 Apple Crumble。Oh really？ 咁開心一定係 holiday 送㗎啦。呢個世界上唔係淨得一個女人會令到我開心嘅，仲有下陣。Exactly。好。咁我估唔到咧，原來佢同嗰二太真係幾好感情。我先係咁依家 canteen 度揀咗二太兩招啫嘛，即刻請我食嘢。咁咪好咯，兄妹情深咯。所以我諗我哋以後會有好多機會見面嘅。咁你唔使再幫我哋做傳聲筒啦，唔該晒。喂，你唔似啲咁嘅人喎，打完齋唔要和尚喎。你唔係仲想照顧佢係嘛？你有你哋做兩兄妹，我有我同佢做朋友。唔通你想 ？Excuse me？ 喂，打喊路唔好揞住個嘴㗎嘛！哇，你熊貓眼喎！你琴晚做賊嚟啊？係啊，做賊嚟。兄弟，搏還搏唔使搏命嘅，冇精神會影響表現嘅。OK？ 我個樣真係好殘啊！樣衰，即刻去洗面。係喎，洗個面先，我仲要見 Matthew。一姐你喺度嘅，入錯房啊？入錯房過，好似係你喎。我做咗 Rosa 喺度傾空姐 interview 嘅嘢。你間房如果如無意外，應該仲喺嗰邊嘅噃。可能我攰咧就係搞錯咗。做咩？又俾你兩個女朋友搞到你冇覺好瞓啊？唉，佢兩個話咩都唔做啊，全心全意考空姐啊。咁咪好咯，唔得閒煩你咯。其實係輪流煩住我啊，你知唔知啊？我溫書都冇時間啊。高先生啊，你第一日開始都預咗有今日嘅咯噃。你鞋都冇用㗎啦。如果佢兩個 interview 表現好嘅話咧，我係會俾佢哋入圍㗎。即係話時話，做人本身係空姐咁有經驗，好大機會 pass 過。其實係㗎，我哋公司咁新，係需要一啲有經驗嘅人加入嘅。我哋 interview 嗰陣時候咧，都係循例問佢幾個問題，到佢考埋 safety 嘅 COC 同 CMC 牌咧，咁就應該冇問題㗎啦。咁即係為咗求神拜佛，莫非你考唔到啦？咁我諗你會再失望多一次啦。公司不嬲都強調年輕同埋有活力㗎嘛 ，Felix 就正係公司想要嘅人。遲啲佢兩個一齊 training 嘅時候啊，你就真係要求神拜佛，自求多福啦。唉，咁到時先算啦，我翻個 briefing。Hi Queenie，Hi， 你好犀利啊！所有 situation 一問你就知點處理，好專業啊！
都係啲基本問題嚟啫。我之前其他 Ally 做咗幾年，今次為咗男朋友咪轉嚟 Scarlett 咯。乜咁啱嘅？我都因為男朋友所以先轉嚟 Scarlett 㗎。我諗我同你哋應該唔同。今次即係循例 interview，咁啊形式上考完 COC 同 CMC，我哋翻工㗎啦。哦，原來係多我哋幾年經驗，做得好係應該㗎啦。我哋要向師姐多多學習啊。遲啲 second in 可能有機會再見，甚至將來有機會做同事添。不如我哋一齊食個 lunch 咯。唔好意思，我約咗人就先啦。我都約咗男朋友啊，不如下次先啦。我有預感，我哋一定會再見面嘅。你個預感靚唔靚㗎？梗係靚啦。拜拜。拜拜。今次唔使天眼禮講，我都知你氣色唔係幾好，仲整親隻腳添噃。唉，報應啦，一腳踏兩船，終於叉錯腳。不過我諗張晚冇事㗎啦。你知唔知啊？我亂到嗌錯佢哋個名。哇！咁你真係亂晒龍喎！卒之兩個都嬲咗我。不過有時幾好，落得清靜。咁你趁呢個時間揀第一個啦。我就係揀唔落手啊嘛。阿 Joanne 咧就善解人意，阿 Phyllis 咧就熱情如火。你知唔知女人好執着㗎？飛到黃河心不死啊！佢唔係見到第三者嘅話咧，佢覺得自己有慢嘅。咁即係話佢哋一日未見到對方嘅存在，呢個遊戲都要玩落去。咁啊仲好，益你啦，俾多啲時間你慢慢揀啦。坦白講啊，我揀到好攰啦。我好想揀，但我揀唔落手，我又揀到好攰。但其實我真係好想揀，我又揀唔落手，我真係揀到。其實咧，攰可以唞下嘅。你咧就係考 CQA 啦，你係咪應該揾個地方好好地溫習，想俾自己冷靜下咧？都啱嘅，我都應該係俾心機讀書，準備考試。唉，我啲感情生活已經一塌糊塗啦，我都唔想我啲事業都亂七八糟。你有冇諗到咩地方可以俾你避靜啊？我高雄有個親戚啊，可以去佢度專心讀書喎。好，一於翻上去咧就打電話翻公司 book 機票，聽朝飛。聽朝啊？我都飛高雄喎。咁巧？喂，等埋。媽咪，你睇下咩嚟㗎？嚇！聽朝飛高雄嘅機票？我知道你聽朝飛高雄，我想近距離同你學嘢啊，算唔算係 well prepare？你一定有得 second in 㗎啦。我知你實上我得嘅。係你諗㗎啫喎。哦，上次你當我工人咁使，其實係想話我知做空姐嘅重點，啱唔啱？咁我依你嘅方向溫書㗎啦，自問 first 先，表現差。你大個女㗎啦，識諗㗎啦。總之聽朝咧，我係唔會叫你起身㗎。啊，我校個鐘先。搞掂。Joanne 係我啊。喂？喂？點啊？你仲嬲緊啊？咁你冇嘢講啊？冇嘢講收線啊？我有啊，我有啊。我阿叔咧就病得好厲害，咁我就要過台灣見一見佢。聽日出發嘅啦，一個星期到啦就會翻嚟，因為我仲要考 CQA。好啦，咁你喺台灣翻嚟先再講啦。係啊，我過台灣探阿叔嘅。你去咪去咯，使乜同我講啫？人哋緊張你啊嘛。咁你幾時翻嚟啊？一個禮拜到啦，我仲要翻嚟考 CQA。我翻到嚟再 call 你啊！人哋喊得咁傷心，你講句笑話安慰人哋得唔得啊？愛你哦。
嗰邊啊，兩位。麻煩呢邊第二個位。你呢班機 SP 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小姐？我男朋友咧都係坐呢班機嘅，我想俾個 surprise 佢。你嗰一陣間可唔可以麻煩你幫我安排坐喺佢隔離咧？你男朋友叫咩名啊？佢叫 Roy 高志宏，都係 Scarlett copy 嚟嘅。小姐啊，唔好意思啊，你知班機仲有其他乘客會坐上嚟噶嘛？不如咁啊，你坐翻你自己位先，我陣再幫你安排好冇？登機證啊！嗰個咧係咪就係 Roy 嗰個曾咩啊？哎呀，我見到你真係好啊！我知道 Roy 咧搭呢班機喎，但我唔知佢坐邊個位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調喺佢隔離啊？我哋啲位咧已經安排好晒㗎啦。如果唔係特殊情況之下，我哋唔可以隨便調位㗎。其實咧，我之前同佢嗌咗交啊，我為咗講和先會特登搭呢班機。唔該你啊！你幫我睇起張登機證。哦，咁啊，你坐翻你個位先，我陣同你安排好冇？謝謝你啊！呢邊啊。Hi Rachel， 媽咪咧？你媽咪啊，今日真係有排忙啊！佢要幫手拆彈。架機有炸彈啊？係桃色炸彈，仲係一發幫我收拾嗰隻。媽咪，係咪有突發事件發生啊？你好似好興奮咁喎，你好想有事發生咩？咁先可以學到嘢噶嘛。我哋成日面對呢啲咧唔聽話嘅乘客嘅，今日有個任務交俾你。陣間我安排你咧喺一個小姐隔離坐，你盡量令佢唔好離開座位，得唔得？咁今次啱啦，可以俾你應付一下難服侍嘅客啦。我最中意接受挑戰，但係我個位唔係嗰邊喎，得唔得㗎？第二個就唔得，你就得。OK。識你咁耐啊，第一次見你咁頭痛㗎咋？你都應該估到發生咩事㗎啦，嗬？男主角都仲未出現，陣間咧先戲肉啊！你諗住點樣擺平佢咧嚇？掟晒3個落機，等佢哋自相殘殺。感情嘅世界真係弱肉強食啊！哎呀，我都知道唔悶得耐㗎啦，不過我估唔到喺飛機上面穿煲㗎嘛。咪住先，而家循序打，諗住點樣打先？軍師啊，你話應該點啊？又係我 ？Yes。Captain Koo 啊，因為有位乘客咧同一時間有2個女朋友上咗呢班機度啊，為免造成混亂，我哋飛行期間可唔可以俾佢坐喺休息室度咧？咁就唔啱規矩嘅喎。我知道，不過佢係機師，又係我哋同事喎。除咗我，仲有邊個同事咁有本事俾2個女仔追上飛機咧？阿 Roy 啊。唔好意思啊，姐。唔使唔好意思，不過你係咪應該認真考慮一下點去解決呢個問題咧？好混亂，未諗到，唔知道。你唔知道，你應該係比任何一個人清楚自己諗緊乜嘢嘅喎。我知啊，一早揀咗啦。真係咁難揀咩？咁2個都有好嘅地方，2個都有唔好嘅地方，更何況咧，我揀咗一個，第2個會好傷心㗎。咁即係一揀等於冇得揀啦。咁深嘅都唔知你講乜。你成日將2個女仔喺度稱嚟稱去，一時話呢個好，一時係嗰個好。喂，中唔中意咧？唔係等到方面嚟度計或者稱㗎，係靠感覺㗎。你意思即係話我2個都唔中意？因為有位乘客特別要求，請問小姐介唔介意坐過另外嗰邊呢？因為有位乘客嘅特別要求，請問小姐你介唔介意調去嗰邊坐呢？就呢個位啦。Joanna, Phyllis, Phyllis, Joanna。佢係第三者。呢度咧其實冇第三者，其實你2個都係受害者。
係我衰，係我同一時間同你兩個拍拖，對你兩個都唔公平。阿 Joanne， 阿 Phoenix， 不如我哋分手啦。係我衰，如果你要鬧我咧，你可以鬧噶，我唔會還口噶。你可以打我噶，我唔會還手噶。如果你係真係中意佢多啲嘅話，我可以退出嘅。我都可以成全你哋噶，我淨係想你開心咋。真係爭有煩，唔爭仲煩，點算啊？唔通佢先係第四者？唉，我哋3個人嘅事咧就唔好拉人落水。你仲幫人講嘢？真係唔關希姐事㗎。我發覺咧，我真係冇可能喺你兩個之中揀一個嘅。愛一個人係唔應該用個磅去稱，用把尺去量。我終於發覺我之前不停咁將你哋兩個嚟比較，唔係因為我兩個都愛，我揀唔到，而係因為係我唔夠愛。應該話你兩個都唔係我嘅最愛。如明月10秒以外，我想你在。如若忘掉你呼吸不再，如突然害怕怯懦，記得我在如沒淪陷過，不懂